佢叫我撐耐啲，咁我決定我將我嘅語速放慢，因為咧，其實承接翻頭先 MC 講翻我哋嘅相識啦，確實嘅喺當日嘅打邊爐，咁佢就已經話好中意聽我嘅歌啦，我仲記得有講錯歌名嘅添，係啦。咁我所以就有諗過呢個人係咪第一次即係咁我都係前輩啊嘛，即係喺佢嘅角度係咪佢即刻有上？即係我 feel 到佢會係咪有即刻上嗰啲維基百科去 search 下有啲咩歌咁樣嚟走嚟講嘢㗎啦咁。咁所以當其時我好記得第一印象對 MC 就係興奮死靚仔，過嚟撩姐姐講嘢嗰種感覺嘅。咁但係好開心嘅係，其實由2021年認識 MC 去到今日，我覺得一開始認識佢，佢真係好曳啦，好調皮啦，所以大家幫佢改嘅張三水呢個名咧，係完全絕對認同嘅喺我嗰度，喺我角度去諗啦。咁但係冇變嘅係咁多年之後，我依然覺得 MC 佢真係好單純、好透明、好直率。到呢一刻我都覺得佢出道咗咁多年，至少喺我眼中佢呢幾樣係冇變嘅。而變咗嘅係，我覺得佢越嚟越成熟。前排我有同 MC 講，我話我其實依家好中意睇佢嘅訪問。我覺得佢依家做訪問，無論係回答嘅説話啦，或者係佢有幾真誠咁表達佢自己，我都覺得同5年前嘅佢真係好唔一樣咯。我係真係睇住一個男仔演變成一個輕熟男嘅感覺。然後再去回想翻，係啊，你哋可以暫時呢一刻咧係啦，飲啖水先，我仲會講少少。